有蘭露粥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《漁龜祖國遊記》，我係 Linda。我係光頭師兄，喂，你喺上邊望下，揩住個頂都唔怕噶呢啲。啊！呢度由200幾海拔，而家到咗800幾，嚟探險啊！冇啦呢邊，慢啲啊！一路都好地地嘅，有啲人都喺嗰度斬啲竹咧攞去賣嘅，不過咧佢堆埋一邊，車都過到啊！嚟到呢度 ，OK， 過到，得啦，要打呢邊啦，呢邊又嗨到啦，係啊，過啊，過到，再過啲，頂 OK， 慢啲得噶啦，係啊 ，OK。OK， 最緊要過到個車側障，又驚俾車側障勾圍住。嗱，冇事，繼續上嚟先。啊，冇啦，得啦。上車啦。OK。 Later， 經過啲探險路啊，我哋架車泊呢度啦，就係為咗聽朝睇好唔好彩啦，睇日出，睇雲海，呢次真係落本。呢鑊大投資啊！真係天陰陰啊！如果聽日一落雨啊，真係蝕到眼淡淡，咩環境又要點個讚先啊！真係有啲驚地啊！不過冇理由走啊！咁樣，哇！淨係嗰條山路10公里。會車就大鑊，好在對頭冇車咋。同埋咧，上坡又好斜。最斜嗰陣啊，18度啊，哇！真係未試過，印象中真係未試過，幾鬼斜啊！嗱，我哋今日住度假屋，唔可以叫別墅，叫度假屋。呢上邊我哋可以上去噶，呢度上去。如果天朝咧，因為睇日出應該係呢度，呢度係正東嚟嘅。雲海咧就應該係呢一度，即係凹落去嗰度有雲海，一切都係聽天命噶啦。睇聽日好唔好天，睇唔睇到日出，睇唔睇到雲海。咁如果唔想行落去，唔想行出嚟呢度睇唔到咧，我哋就係行上去。行上去，係啊，上面都喺上邊睇。上面個角仔有張床仔，不過乜都冇嘅。啊，我哋今晚住呢一度，嗱。都 OK 嘅，都乾乾淨淨嘅，嚟大家睇下，細係細嗰啲啦，啊，洗手間，坐廁啊，一張大床，拉開窗簾呢，都可以睇到出邊噶啦。今日啱啱好係星期4，所以咧就平啲嘅，就168蚊。如果係雙床咧，就188。如果係聽日咧，唔好意思喎，星期5、星期6 268啊。加60蚊啊？268咩？268定係200？200。60蚊啫。哦，跟住咧，其實可以露營嘅，佢呢度咧幾人性化嘅。啊，坐喺嗰度。肥肥地嗰個咧就係老闆嚟噶啦，喺度大型咧閒日1至4 38就38。咁你而家168，咁實質俾多83蚊啫。係。咁實在驚呢度凍咗啲，雖然唔係高啊，凍你話我哋上次喺川西成日都0度啊，1度2度都係咁。不過呢度潮濕嗰度係濕凍啊，濕凍嗰度攞命啊嘛。但係佢空氣好好啊，周圍都係竹啊，周圍都係呢啲竹。咁啊算啦，唉，俾多3嚿水，唔係俾多83蚊。你真係咁好氣，俾多3嚿水。俾多83蚊算啦，唉。我哋頭先咧已經喺
鎮嗰度咧買咗排骨，咁啊今晚咧就煲個排骨番茄，係啊，煮個飯個 OK 啦，唔係，如果你又係出邊食嗰啲嘢，哎呀，又係食川菜，算啦，都係開頭諗住一心諗住瞓覺，不過都係算啦，算啦，都係怕凍一陣，算。好，聽日啊，睇聽日睇好唔好天，個天對我哋好唔好？望天打卦。好。 The next day. 唉，真係運吉，結果都係搏唔到，落雨。哇！今年啲雨水真係人都想跌。2個行程真係佔咗成半啊，都係落雨，都係落雨。係啊，今年都係出嚟2次都瀨晒嘢咁。咁又唔係唔同嘅體驗。雖然話落雨，但係佢空氣好好喎。呢度係空氣好，全部都係竹嚟嘅，即係同嗰啲竹海一樣，兩邊全部都係竹林。哇！呢條行呢邊走啊，咩喎？條路闊落好多啊！琴日我哋上山嗰條路啊，探險嗰條路咧，係咯，上山頂嗰條，哇，幾鬼窄啊，又窄，跟住又有青苔，轉咗。係嗱，寫住啊，登文峰不假，考清華不大，去睇日出。哎呀，可惜啦，天公不作美啊！冇計啊！本來喺落山嗰陣都係諗住踩埋去峨眉山，又係因為落雨，咁啊唔去啦。啊，諗住呢度琴日都幾好天。係啊，尋日都好天啊，跟住 check 過都係陰天，都冇話落雨嘅今日。啊，諗住搏下啦，夠零水。唉，算啦，留翻個遺憾，下次嚟。有下次嚟係嘛？成日都係講呢句說話。冇計㗎，呢啲都要睇天㗎嘛，我哋控制唔到嘅。好，咁我哋呢集繼續下一集，繼續下一集啦，睇下刮啲咩地方玩啦。我哋呢集分享嚟到度，麻煩大家分享、點讚同訂閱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